哋今期又翻到嚟錦繡國際花城啦，亦都係想同大家更新下佢依家現時在售嘅5期2區嘅一個銷售情況嘅，以及咧佢新家區嘅7座啦。都係咁樣分佈嘅，1、2、3、4呢幾棟嘅話咧就係一線直望湖景嘅，咁跟住後排嘅咧就係6、7、8棟啦，咁佢係屬於主要望翻我哋園林景觀嘅。現時在售嘅5期2區主要在售就係3座同埋我哋嘅7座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子嘉兄弟嘅 Mia。咁今期咧 Mia 就嚟到咗中山坦洲嘅錦繡國際花城啦，因為咧有個好消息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嘅，但係中山坦洲咧佢係入選咗我哋現代化嘅一個建設重點嘅名單啦，並且咧係省內嘅一個首批嘅小城市試點，即係換言之啦，坦白啲講啊，就意味住咧中山坦洲呢度未來嘅發展會更加之好，佢係會有更加之好嘅政策俾到我哋呢度嘅，以及咧我哋嘅城市基建配套嘅落地都係會做咗個升級嘅。咁Mia咧亦都係非常之希望我哋嘅中山坦洲發展建設咧就越嚟越好啦，因為咧呢個片區咧係非常之受我哋港澳人士所喜歡嘅，咁所以咧我哋今期又翻到嚟錦繡國際花城啊，亦都係想同大家更新下佢依家現時在售嘅5期2區嘅一個銷售情況嘅，以及咧佢新家區嘅7座啦。咁我哋咧就鏡頭比一比我哋嘅沙盤呢度，因為我現時企喺呢個位置咧就係沙盤啦，都係咁樣分佈嘅1、2、3、4呢幾棟嘅話咧就係一線直望湖景嘅，咁跟住後排嘅咧就係6、7、8棟啦，咁佢係屬於主要望翻我哋園林景觀嘅。咁簡單啲嚟講咧，即係現時在售嘅5期2區主要在售就係3座同埋我哋嘅7座。我哋先講3座，咁3座都係2梯4伙嘅分佈啦。03、04戶型咧就係110平方嘅，01戶型咧就係126平方嘅，02戶型咧就係138平方嘅。咁02、03呢兩條腿就已經係賣晒咗㗎啦。現時剩低嘅咧就係04戶型同埋01戶型嘅110平方以及咧126平方嘅，都係得翻少量嘅尾貨啦，都係23、24樓嘅。咁景觀上嚟講嘅話咧，就係冇03、04戶型咁好嘅，但係咧佢嘅價錢咧依然保持住喺11500嘅區間，並且下發展商嘅政策福利咧就係加多3萬蚊就可以送一個產權車位啦。就27年嘅年底交樓，7座亦都係2梯4伙嘅分佈，03戶型咧就係89平方，咁01同埋02戶型咧就係119平方嘅，04戶型咧就係112平方。咁我哋7棟嘅話咧，我哋係會重點關注佢03戶型嘅88平方嘅5房2廳2衛嘅單位，真係超級之誇張嘅88平方係可以做到5房。咁其實嚇佢經過入邊嘅一個屋內嘅打拆之後咧，其實係可以同我哋110平方嘅戶型做到一模一樣嘅，並且咧佢嘅價錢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現時嘅參考價錢咧就係11000到12000嘅區間，同樣都係可以做我哋低首期政策啦，5萬蚊上車，咁加多3萬蚊咧就可以送一個產權嘅車位啦。咁7棟嘅話咧就係27年嘅年底交樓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事不宜遲，我哋想去示範單位睇睇佢88平，我點樣去做5房嘅。好啦，咁現時咧我哋就嚟到咗花城嘅異地樣板間。咁有關注呢個盤嘅朋友仔都知道啦，花城一直以嚟都係冇實體板間嘅，都係異地板間嘅。咁不過咧，佢呢一個異地板間咧係根據我哋嘅實體1比1去打造嘅，所以我哋主要參考翻佢嘅一個格局啦。景觀方面嘅話咧，我哋如果係想睇嘅朋友仔嘅話咧，我哋都係可以以一些實際嘅航拍鏡頭俾到大家嘅。咁而家我所企喺呢一個位置嘅話咧，呢個就係佢嘅一個新家推嘅7座嘅旺炸戶型啦，88個方做到5房嘅。係咪覺得好誇張啊？5房喎，咁其實咧佢有4間房係可以瞓到人，咁剩低1間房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作為一個衣帽間或者係書房都 OK 嘅。咁我哋先入嚟睇睇下佢個戶型格局先。首先我哋入到嚟嘅話咧，就右手邊呢一邊啦，呢間房直情咧就係送俾你㗎啦，因為咧佢就係以一個中空嘅形式去佈建嘅，所以佢就直情可以話送俾你。咁佢咧交付俾到我哋嘅話咧，就唔係現時咁樣嘅封倉，佢係以一些咁樣有欄杆嘅，咁就係我哋需要自己去做一個封倉。咁喺大陸呢邊封倉係好平嘅，大概3000零蚊就可以搞得掂㗎啦。咁呢啲都好濕碎嘅嘢，可以交俾我哋子嘉兄弟去幫我哋搞掂嘅。咁呢間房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做一個客房或者係我哋嘅功能房啊，去使用都 OK 嘅，或者係我哋嘅鞋帽間都 OK 嘅。好，咁我哋出到嚟呢一邊嘅話咧，即係門嘅一個左手邊呢一度可以 set 一排個嘅鞋櫃到頂咁樣嘅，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再延伸嘅部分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餐客廳一體嘅設計啦，即係我哋嘅餐廳同埋我哋嘅客廳嘅面寬係一樣嘅，都係有3米嘅。咁呢個餐廳位置嘅話咧，我哋係可以擺得到6個人位嘅。咁同時嘅話，呢個腰前廚房客其實咧，呢個牆其實係可以打咗佢嘅。咁如果我哋打咗呢個拆咗，即係拆咗呢個牆或者係呢個趟門情況之下咧，我哋就可以做一個倒台喺呢度，咁就延伸出嚟做我哋嘅餐廳部分啦。
好，咁我哋廚房咧就係腰戰嘅，咁腰戰嘅同時咧係可以同時容納到2個人嘅喺呢度企啊，喺度洗嘢啊，同埋炒菜嘅。咁我哋交付標準咧就係有2件套啦，即係抽油煙機同埋我哋嘅爐灶兩開嘅一個星盆，以及我哋嘅明窗，仲有上下嘅廚具，即係我哋所見到嘅都係交標。但係咧佢呢度咧就係冇洗碗機嘅，即係冇呢個消毒櫃嘅。咁呢個都唔緊要，通過我哋之間嚟成交嘅話咧，呢個係可以送俾大家嘅。OK， 咁呢個雪櫃嘅位置嘅話咧係擺單開門嘅。就擺唔到雙開門啦。我哋行出嚟嘅部分咧，就係我哋嘅客廳。咁客廳就3米嘅面寬啦。呢個牆咧係可以打通嘅，即係打咗佢。咁如果我哋將呢個牆打咗情況之下，跟住我哋嘅廚房都打咗之後咧，跟住將呢個趟門再通鋪出去，就會形成一個超大嘅平層咯喎，係咪好誇張？88個平方都係可以做到大平層感覺俾到我哋嘅，因為露台部分係有驚喜嘅。嗱，5米嘅超長露台，佢係連通翻呢間房嘅，所以嘅話咧，佢點解呢個露台又長又大咧？因為佢係呢度係寫住不計面積嘅，即係呢一部分啦，佢係以花基去佈建嘅，所以唔計面積。跟住嘅話咧，露台角落係送一半面積，即係從呢度開始，嗱呢度。係送俾我哋嘅只計呢一部分，所以佢贈送嘅空間係非常非常之多嘅。咁包括點解佢係會有5間房咁多咧？因為加埋嘅話咧係送咗24個方俾到我哋嘅喎，即係我哋到頭先都計過㗎啦。咁呢個景觀嚟講嘅話咧係望湖景，但係咧我哋實際嘅新家推嘅7座嘅話咧係望園林部分嘅，所以呢個景觀嘅話咧我哋就僅作參考。好，我哋再入翻嚟睇睇我哋嘅休息空間。首先我經過嘅話咧，就係第2間房，唔好意思，因為門口已經係有一間房，呢度係屬於第2間房。咁呢間房亦都係最可以將呢間牆係打到佢。咁頭先啲人都有講過嘅，咁就睇自己嘅情況，需唔需要咁多間房用到？如果唔需要咁多間房嘅話咧，都會建議下打開咗嗰個牆。咁整體嘅話咧就好舒服噶啦。咁行到嚟呢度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工位啦。咁工位咧就方方正正嘅，而且咧佢係呢個臨用空間企安位嘅話咧，就唔算話好大，但係咧夠晒用噶啦。好，咁我哋再行到嚟呢部分咧，就係屬於佢嘅第3間房。呢度係第3間房嚟嘅，同樣地佢係會有一個好大嘅採光面俾到我哋啦。而且我哋可以見下呢度亦都係有個原本係有個飄窗嘅，直情同我哋剝咗，咁所以佢呢度係唔計面積嘅，又係贈送個空間俾到我哋，係啦。咁最後嚟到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部分嘅話咧，真係有驚喜到我嘅270度嘅採光面。同樣地下呢一圈，即係呢一圈7字形，佢都係唔計面積俾到我哋嘅。咁我哋有一個要注意到嘅就係咧，佢呢度到時交標俾我哋係會有講到此處交付係含有欄杆嘅。咁所以我哋自己去做一個封窗嘅設計啦。好，咁我哋再嚟到呢一部分嘅話咧，就係屬於係第5間房，但係咧呢間房係瞓唔到人嘅，會細咗啲。但係我哋係可以作為一個主人房嘅衣帽間去使用，或者係主人房嘅書房去使用嘅。同樣地下呢度係一個都係半贈送嘅面積俾到我哋啊。嗱，咁呢一圈7字形都係贈送俾我哋，而且從呢一圈開始又係贈送一半嘅，所以佢空間會贈送得非常之多。但係咧我哋又同樣地要注翻佢交付係有欄杆俾到我哋啦。咁我哋就係要做一些封窗嘅形式就 OK 噶啦。咁對住部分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嘅套位啦。咁呢個套位亦都係四四正正嘅，就唔算話好大，又唔算話又唔算話好細就夠用。對於88方嚟講嘅話咧，係正常去使用嘅。咁呢個咧就係03戶型嘅88方嘅大致上嘅情況啦。咁依家咧發展商佢係有攞一啲特價單位出嚟俾到我哋嘅。咁頭先我都收到風㗎啦，佢特價嘅單位有套咧係6樓，咁總價落到嚟嘅話咧就係95萬左右，非常之筍嘅。好，咁接落嚟嘅話咧，我哋再睇一個110平方嘅。好啦，咁現時咧，我哋就嚟到咗110平方嘅4房呢一個戶型啦。咁呢一個戶型咧，我哋睇嘅咧就係創意樣板間啦。咁頭先我哋睇嘅88個方就係交標嘅。咁呢一隻嘅話咧，直情咧就係送咗30個平方俾到你嘅喎。咁即係話我哋買110平方，相當於我哋用到嘅面積係140個平方嘅。好，我哋先入嚟欣賞下先。咁我哋首先入到嚟嘅話咧，就會有一 set 個嘅鞋櫃啦，同埋我哋嘅展示櫃。咁就對應翻頭先嗰個88個方嗰個凹位，咁就可以做呢個鞋櫃嘅。咁我哋對住個部分嘅話咧，就係贈送嘅第一個空間。咁同樣地，佢係做咗封窗嘛，所以我哋做咗封窗之後咧，就可以做一間房啦。或者唔需要一間房嘅話咧，又可以做書房或者係我哋嘅鞋帽間都冇問題嘅，多功能房，睇你自己點去使用。好，咁我哋延伸嘅部分嘅話咧，就係哇超級之靚嘅一個創意樣板，應該係將我哋嘅廚房啦，同埋呢度打間房，同埋我哋嘅露台係通鋪咗出去嘅，形成咗個 LDKG 一體化嘅空間啦，就好似現時嘅4代住宅咁靚啊！咁所以頭先我哋喺88個方都有講到嘅，即係呢個廚房嘅話
話咧，佢係可以打拆嘅，即係我哋88嗰度呢度係有個牆噶嘛，即係呢度係趟門嘅，咁我哋同樣都可以改成咁樣嘅一個可開放又可以封閉一個廚房空間，咁就可以做一個灶台呢度連住我哋嘅餐台位置，咁餐台位置就可以坐6到8個人位啦。咁呢個腰前嘅廚房嘅話咧，就可以容納2個人同時喺呢度啦，仲有我哋嘅明窗設計啦。OK， 咁我哋出到嚟呢度嘅話咧，就係佢呢度係屬於大間房，即係呢度係有一埲牆嘅。咁呢埲牆係可以打拆嘅，所以咧形成咗呢個廳就變成咗6.6米噶啦。咁如果係唔需要打通嘅話咧，呢間房就可以正常去使用。個廳嘅話咧，正常開間係3.3米，咁呢度就係3米。咁佢對出嚟嘅呢一個露台部分嘅話咧，亦都係通煲坐出嚟嘅，咁就係6.6米超長嘅一個露台俾到我哋啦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出邊嘅一個景觀，佢係屬於係一線嘅湖景嘅。咁我哋新家區嘅7座咧就睇唔到湖景嘅，只能夠睇園林部分。咁我哋剩低仲有就係我哋嘅3座係可以有呢個戶型啦，係可以睇到我哋嘅一線湖景嘅。咁就係選翻我哋嘅高層啦，就係20幾樓以上嘅都係有呢一個戶型嘅，係可以望到我哋景觀嘅。OK， 咁再延伸部分就係我哋嘅工位啦。咁工位呢度嘅話咧，其實都算幾大嘅下嘅，因為呢個企缸嘅位置咧幾闊落嘅，就我哋可以擺得到一個細型少少嘅一個浸腳嘅位置，係可以擺喺呢一個位置嘅。OK， 所見即所得，即係基本上我哋嘅馬桶啊、洗手池呢啲都係有噶啦。咁呢度係屬於第3間房嚟噶啦，因為門口一間啦，跟住廳嗰度有一間啦。呢度第3間房係再作為一個 BB 房，同樣都係可以直望到我哋嘅湖景嘅。咁呢個房嘅 size 亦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其實呢個110平方咧，就係相當於我哋88平嘅一個放大版嚟嘅。咁我哋最後嚟到嘅部分咧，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啊，有驚喜到我嘅，即係270度嘅飄窗面啦。咁呢一圈嘅話咧，7字形嘅呢一圈咧，佢係唔計面積嘅。係啦，咁主人房係直望到我哋湖景，咁我哋就可以想象下啦，擺咗2米嘅床之餘咧，仲可以有3邊落床。我哋一瞓醒，打開我哋嘅電動窗簾，跟住我哋望到嘅呢一個景觀，係咪一整日個心情都好靚？咁住喺呢一度真係可以將我哋嘅情緒價值都可以都可以俾到我哋啦，係。咁我哋再延伸過嚟呢一部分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衣帽間。咁其實呢個部分就可以對應翻頭先我喺88個方講嘅第5間房。咁佢係打造成我哋嘅女主人最中意嘅衣帽間嘅。咁都係可以合理咁樣利用翻嘅，因為嗰度就係主人房，跟住呢度喺度化妝啊、換衫啊，咁呢個動線係 OK 嘅。不過我哋要注意翻咧，佢係有圍欄交付俾到我哋嘅，我哋需要花少少錢去做一個封窗嘅設計啦。OK， 咁最後嚟到嘅話咧，就係主人房部分。咁呢個套啊真係幾大嘅，完全咧你可以design 一個細少少嘅一個浸腳嘅浴缸俾到我哋啦。同時咧亦都係有埋呢啲馬桶啊、洗手池啊、鏡櫃呢啲都係有埋噶啦。好，咁呢個嘅話咧就係屬於110平方嘅大致上嘅情況嘅。咁我哋接落嚟嘅話咧就同大家做一個總結。好，今日嘅樓咧我哋就睇完啦。Mia 就同大家做一個簡單嘅總結。咁老實講下，今次嘅一個花城新家區嘅7座咧，同之前88方一樣嘅，有驚喜到我嘅。咁88方可以做到5房，咁4間房就係可以正常瞓到人嘅。咁講真嚇，依家呢一個市面上喺邊度揾下咁呢啲實用率咁高嘅，咁而且佢可靈活嘅空間咧，打拆完之後咧就真係同110平方係差唔多嘅，就完全咧夠晒我哋大家庭去使用噶啦。再加上依家嘅政策又真係好友好，5萬蚊就可以上車噶啦，仲加多3萬蚊就可以有個產權車位。單價嘅話咧就係11000到12000呢個區間左右。咁對比我哋一路之隔嘅珠海咧，咁呢個總價呢個配套嚇性價比真係超級之勁高嘅。咁再加上感受嗰隻花城呢一個大盤咧，最大嘅優勢咧就係佢夠晒成熟啊，周邊乜配套都有埋噶啦，學校啦、市場啦、商場啦、餐飲店啦，全部都係現成嘅。咁我哋日常嘅起居啊、帶小朋友讀書啊、生活買餸啊，基本上就唔需要去愁噶啦。同埋仲有我哋直通嘅香港嘅巴士啦，再加上依家坦洲又係重點嘅一個試點小城，後期嘅基建同埋配套都會慢慢咁升級嘅。咁對於港澳朋友嚇翻工啊或者係剛需自住嘅朋友，呢度真係好舒服嘅。咁亦都係好難怪咁多香港人會中意呢一個片區。不過咧就老實講下，有優點就肯定要同大家講下佢嘅一個缺點。首先最直觀嘅咧就係佢嘅交樓時間係比較之耐嘅。新家區嘅7座去到28年嘅年底先至會交樓。如果係急住入住啊、急住入戶讀書嘅朋友嘅話咧，呢個本就要三思啦。咁其次咧就係呢一個位置嘅景觀方面嚇，我哋都知道啦，前排嘅1到4座咧先至係正宗嘅一線無敵湖景。咁我哋後排嘅6、7、8啦，咁8座現時係咪加推啦？咁基本上6、7、8咧就係望我哋園林
部分嘅。咁仲有一個少少嘅通病咧，就係咧，因為係呢個小區嘅體量非常之大嘅，咁佢嘅一個住戶係多嘅，咁我哋節假日入車庫啊，確實係會有少少塞車，咁同埋臨街低層都會有少少嘅噪音，咁對於睡眠比較敏感嘅朋友嘅話咧，就記得要避開低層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咁今期視頻嘅話咧，我就分享到呢一度啦。如果係想睇具體嘅樓層底價或者係具體嘅一個月供方案嘅話，或者想我幫你哋對比下邊度比較適合嘅，咁就可以通過上方嘅一個聯絡方式揾到我哋自家兄弟啦。我係 Mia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